失去莫名。只想情義能共永，情人常念記，我一心痴醉地。為何難共對？太傷心皆因你。淡靜原是你，兩相愛相靠地。情緣難捨，有一些不變地。只想相愛永莫期。能隨年月跡。相愛永莫停，真心能隨年月跡。各位 7A 同學，咁今日咧就係天氣最凍嘅一日，所以要避咗入嚟圖書館。咁今朝派摸卷俾大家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大家呢個考試咧勤力啦，咁希望嚟緊嘅公開考試咧，大家都會繼續努力，咁所以加油7A 嘅同學，希望你全力以赴做到最好啦。無論如何成績點樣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一齊順利啦。7A，俾心機啲啊！心機上你哋堂都幾開心㗎嚇，希望第時再見到你哋啦。呢同學係咪？咁呢一兩年教佢哋咧，都算係幾開心嘅一個經驗。一般嚟講咧，佢哋都係文靜啦，可愛啦，但係咧上課嘅時間又好少話嬉戲啦，咁一般都好受教嘅。咁希望佢哋今次嘅考試咧，能夠更加努力，可以攞到更高嘅成績啦。7A 對同學咧，你哋咧就要相信自己嘅能力，相信老師嘅教導，唔好放棄。我覺得你哋係得嘅，俾心機。幾辛苦都好，捱埋落去先啦，加油啊！分呢就郎才女貌啦，男嘅就多才，女嘅就美貌嚇。咁咧就希望佢哋咧就係嚟緊嘅時間咧，就讀書嘅繼續努力，做嘢嘅都要用足用心去做。咁乜嘢都有好前途嘅，就唔使灰心。大家加油，我又加油，你又加油。